Hello，大家好，我係 Lily。Hello，大家好，我係阿 Net。話咁快呢，原來2026年呢已經過咗4分一啦，而家已經係4月啦。想問下你有冇啲咩目標係呢3個月係有實現到㗎？呢個真係一個好嘅問題啦。你知唔知點樣可以唔使驚目標實現唔到啊？就係唔定目標咯。我今年係完全冇俾任何目標自己噶，我淨係想放鬆。哇哦！但我想講呢，呢個都算係一個目標，而且我自己覺得都係一個幾難實現嘅目標喎。以我對你嘅理解。啱啊，你都可以咁講嘅，因為要休息唔做任何嘢，又或者唔逼自己做咁多嘢呢，對我嚟講的確係有啲難度嘅。咁所以今年好想好好咁樣去學習一下呢個課題咯。咁你呢幾個月有冇啲咩學到嘅嘢可以教下我啊？呢樣都係我好需要學習嘅嘢，我自己覺得。可能唔好對每一樣嘢都有期望咯，有期望就會有失望噶嘛。你講緊期望呢樣嘢呢，有時我會覺得呢係幾難拿捏㗎，即係好似你咁講話，如果係唔好對咁多事有期望，咁就唔會有失望啦。咁樣咁如果從一個唔好內耗自己嘅角度去睇，咁當然係即係唔好內耗自己咁樣啦。咁但係我作為一個多年經驗嘅資深處女座呢，我就會覺得有陣時好似會有種感覺，就係我如果降低對自己嘅要求同期望呢，就好似好 guilty 啊！我自己覺得即係好似好內疚咁啊！即係自己心入邊呢，偶爾就會有把聲音，就會好似會喺度話緊，其實都係你自己做唔到，所以你先要降低期望啫。講到底係你自己唔夠人哋叻咯，或者你自己冇呢個能力咯。即係我知道係一個好內耗自己嘅諗法嚟嘅，但係即係可能我太資深啦，作為呢個麻煩嘅處女座，我自己即係有陣時我就係仍然會有間唔中，好間唔中雖然少咗啲嘅啦，但係都會有呢啲咁嘅諗法咯。唔知係咪人大咗呢？開始覺得呢，唔好對自己咁苛刻咯，又或者係即係自己有啲乜嘢嘅斤兩，其實可能已經係叫做自己睇化咗，定咗型啦，覺得自己好難，就算再付出好多嘅努力，都好難有突破啦。可能真係老咗嘅一個心態。我記得之前好似唔知喺邊度呢，略略聽過一個理論，就係話呢，當去到某一個程度嘅時候呢，你付出嘅努力呢，係未必能夠收得翻咁多嘅回報嘅。我打個比喻啦，好似你每一日投放可能2個鐘嘅時間喺健身室，咁你一個月呢，就可以減到2公斤咁先算啦。但係唔代表呢，你一日投放4個鐘呢，你一個月呢係可以減到4公斤，因為過咗某一個程度之後呢，你嗰個嘅可能減重嘅效果呢就會跌噶啦，即係就會冇本身你投放咁多，即係你投放 double 唔代表你收得翻 double 咯。咁所以我聽咗呢個理論之後呢，我開始就慢慢個人係放鬆啲咯。可能我係一個俾香港教育體制折磨咗好多年嘅一個小朋友啦。咁我自己嘅嗰套價值觀入邊呢，即係唔多唔少仍然都會存在住一種係，我覺得會有個 passing line，譬如以前讀書60分合格咁樣，或者我自己譬如我而家做緊啲工作咁樣，都有陣時我要即係 pass 啲 test 咁樣啦，咁嗰個 test 都會有個分數我要合格咁樣，咁我仍然都會覺得啊，我搣唔到嗰個分數，我就覺得自己係真係唔 capable 咯，冇能力或者我個能力真係做唔到人哋嘅需要咁樣，咁我就會即係我就會 panic 啦呢個時候。咁我由細到大都係一個飲水都肥嘅人嚟噶嘛，咁我就不嬲都逼自己做好多運動啦，食好少嘢。咁去到一個位呢，我覺得好似點樣做任何嘢呢都停滯不前啦，冇辦法去即係達到我自己心目中想要嘅目標。咁就不斷咁樣去質疑自己，究竟係咪唔夠努力呢？然後成日都喺個 loop 裏邊呢，好唔開心，好唔開心咁樣。最後呢，喺即係無計可施之下呢，我就決定係盤劈，咩都唔做，反而呢，咁樣去即係可能好輕鬆啊，唔好 set 一啲目標俾自己一定要達到呢。開始慢慢慢慢呢，又好似有啲進展喎。咁之後呢，我就開始個人呢，就放鬆咗咯。
咁當然啦，即係你如果係講緊減肥啊、體重方面，咁其實都有個數字嘅，都會有個譬如 BMI 咁都有一個客觀嘅數字嘅。咁但係譬如即係身形呢啲，你問我都會覺得係真係即係要 easy 啲啦，放鬆啲啦，因為其實真係你問我係一啲都唔覺得你有呢個肥嘅問題嘅，OK，即係我覺得係好 OK 嘅，真係一個係俾自己嘅一個目標咯，或者俾自己嘅一個壓力咯。咁但係譬如有啲 test 或者好多考試咁樣，其實佢係一個你真係所有人都公認要過嘅一個標準嚟噶嘛。即係可能我而家做緊嘅嘢係即係某程度上係有呢啲咁樣嘅標準啦。咁所以我自己就有呢方面嘅壓力多啲咯。每一次咧，即係自我質疑嘅時候咧，我又會諗翻起2年前嘅呢個時間。當時我做咗一個即係我諗好多人都唔夠膽做嘅決定啦，離開咗一份好多人都覺得係非常之高薪厚職嘅工作。當時嗰份工作呢，又係好似你頭先所講咁樣嘅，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唔同嘅考核啦，要去 fulfill 好多嘅標準啦。咁我自己不嬲都係一個呢，就比較自我嘅人啦，可以咁講。我就唔係好中意跟人哋嘅標準去做嘢嘅，所以我就覺得喺嗰份工裏邊好辛苦啊，因為我成日都要去跟一啲我自己唔係好認同嘅標準去做嘢，咁所以我就都諗咗好耐嘅，當然咁就鼓起勇氣離開咗咯。咁之後我覺得我簡直係當時我係好擔心哇，呢個決定會唔會做錯㗎？但係呢，我自己會覺得咁我呢度先做一個 disclaimer 啦，唔係個個都係咁嘅。我而家諗翻覺得，如果你唔肯定你嗰個決定係咪錯嘅，咪試下做咗先咯。做咗你咪知係啱定錯咯。至少我到而家呢一刻呢，我都覺得呢個係我人生做過最適當嘅決定咯。每一次呢，我俾啲咩影響到我啦，打擊到我啦，我都諗翻轉頭，我咁都夠膽做啦，仲有咩難到我啊？哇，果然係叻姐啊！你要唔要考慮下呢？即係做嗰啲咩心靈指導咁樣嘅工作啊？我覺得你應該可以鼓勵到好多人喎。喂，正喎，呢啲好賺錢噶喎。你係咪需要啊？我而家即刻俾你成為我第一個客人。你嘅話我可能考慮下先。以我對你嘅認知同了解呢，我諗唔係一個非常之喜歡安慰或者去提供一啲好大嘅情緒價值俾人嘅人啊。以我對你嘅認識。咁不過呢，我哋嘅社會呢，似乎有好多呢，真係好似我咁樣呢，係心靈可能有陣時會比較軟弱嘅人呢，就真係會需要去尋求人哋嘅一啲嘅支持或者安慰。不過好可惜就呢個世界呢，總有好多人係立心不良，所以呢，好多人呢係會利用人哋嘅軟弱啦嚟去獲得一啲嘅利益。咁而人性呢，本身就係貪婪嘅。咁呢一啲嘅弱點呢，係可以喺一啲人嘅利用之下呢，發展成一個好龐大嘅一個利益集團。咁由今集開始呢，我同阿 Nat 呢就傾好咗呢，一連5集呢，我哋就會做呢個邪教系列。咁今日呢，我就會先打頭陣。第一集要講嘅邪教系列就係5大洋集團集體自殺事件。咁呢個呢，係發生喺1987年8月29號喺韓國京畿道龍仁市嘅一間工藝品廠，叫做5大洋嘅集團嘅。咁呢一單嘅集體自殺事件呢，當年係造成咗32人死亡。咁呢個所謂嘅5大洋集團呢嘅創辦人呢，就係一個叫做朴順子嘅女人。咁案發嘅時候呢，佢大概40出頭啦。咁據聞咧，佢1974年左右咧就有一場大病，咁據稱咧就係呢個橫膈膜癌。咁但係咧就後來唔知點解咧就不藥而愈喎。佢自己咧就覺得係因為佢信咗教之後咧得到咗救贖，因此咧就進入咗呢一個叫做救援派嘅一個咁嘅派系啦。咁我哋可以講下呢個救援派啦。咁廣義上面咧就分為3派嘅。咁第一就係基督教福音浸禮會啦，第二咧就係生命之道傳教會，第三咧就係喜信宣教會。咁呢啲咧都係根源於基督教嘅一啲南韓嘅新興宗教嚟嘅。咁不過咧就喺1992年嘅時候咧就被呢個南韓基督教長老會判定為異端。
咁救援派咧係一個會將懺悔同未來所犯下嘅罪孽嘅觀念所結合嘅派系嚟嘅。佢哋咧就認為，只要獲得過一次神嘅救贖，將來無論你做過啲乜嘢都可以上天堂，亦都唔需要去懺悔你未來犯嘅罪孽。救援派咧仲認為法律咧係已經被完全廢除㗎啦。即使我犯下呢一個偷竊、殺人、奸淫等等嘅罪行咧，都唔係問題嚟嘅。佢哋認為咧，真正嘅得救者咧係唔會再犯罪，而嗰啲反覆懺悔嘅人咧就會被視為冇真正去得救，甚至咧可能因此咧要落地獄嘅。咁救援派就否定咗傳統基督教關於罪同埋救贖嘅定義啦，認為一般教會嘅教義咧係錯誤嘅，只係通過佢哋嘅教導之下咧先可以真正得救。咁簡單啲嚟講咧，救援派嘅宗旨就係，只要你加入我哋，就可以獲得永恆嘅救贖，無論你係以前定係你以後犯嘅罪，都可以俾神赦免。基本上咧就即係信者得永生咁樣樣啦。咁好啦。咁呢個朴順子咧，其實就唔係好似一般教會傳教咁樣去即係就係周圍同人講自己嘅教義，叫人哋嚟信我啦咁樣。咁其實咧，佢係一個生意人嚟嘅都可以話係，因為佢好返之後咧，佢就咧創立咗一個叫做五大洋嘅公司。咁呢間公司咧，主要咧係經營一啲民間嘅工藝品嘅工廠嚟嘅。咁但係咧，佢哋咧就唔係自己去生產一啲工藝品，而係會喺其他國家、其他地方咧去引入一啲進口貨咁樣啦。咁所謂一啲嘅包裝得好靚嘅工藝品啦，咁實際上咧即係一啲便宜貨咁樣樣啦。咁不過咧，喺呢一個朴順子嘅經營底下咧，呢個五大洋公司咧其實個業績都幾好嘅喎。喺1984年嘅時候咧，佢哋咧仲逐漸擴展呢個營業嘅模式。咁啊，朴順子咧就話又買田又買地咁樣啦。咁啊，京畿道、聾人好多工廠等等地方，甚至乎啊，當地嘅幼稚園同埋養老院咧都可以見到阿朴順子嘅足跡嘅。嚟到呢度咧，我問一問阿 Nat 先。咁啊，以你嘅聰明才智，你估唔估到點解佢要將自己間公司叫做五大洋呢？你頭先話佢喺世界各地嗰度買啲假貨翻嚟啊嘛，唔通係因為佢想講翻佢公司嘅業務好廣闊？如果咁簡單，我就唔會問你啦，同埋問得你嘅梗係同單案係有啲關係啦。佢叫自己間公司做五大洋咧，係因為咧，咁佢自己係呢間公司嘅老闆嚟噶嘛，咁即係佢呢間公司嘅主人啦。咁即係咩？佢係五大洋嘅主人，佢嘅目標係要統治呢一個五大洋，就係統治全世界啊！你明唔明啊？咁有野心，佢即刻令我諗起一個歷史人物喎，我即刻聯想到武則天喎。咁佢嘅野心睇嚟就大過武則天啦。佢唔單止想統治世界，佢仲要操縱佢身邊嘅所有人，老人細路佢都唔放過。啱啱咪提到咧，佢嘅勢力範圍咧係大到係喺老人院啊，同埋啲幼稚園都可以見到佢嘅足跡嘅。咁呢間五大洋公司咧，表面咧就好似做一啲符合社會企業責任嘅工作咁樣啦，喺度資助啲孤兒院啊、養老院咁樣，宣稱咧係為佢哋嘅社區做貢獻啦。咁但係實際上咧，孤兒院入邊嘅小朋友咧唔係孤兒，養老院入邊嘅老人家咧都唔係一啲獨居老人咁樣，佢哋全部咧都係一啲跟隨住朴順子嘅所謂信徒嘅佢哋嘅小朋友啦，同埋佢哋嘅父母嚟嘅。呢個朴順子咧係好識去操縱喺佢身邊嘅人啊！呢啲追隨住朴順子嘅信徒咧，就喺五大洋公司嗰度幫佢做嘢啦。咁呢啲信徒嘅小朋友啊，或者父母咧，就喺呢啲孤兒院啊同埋養老院入邊生活。咁但係咧，朴順子咧係會同嗰啲信徒嘅小朋友講咧：你哋冇屋企人㗎，你哋冇父母㗎，我先至係你哋嘅媽媽啊！咁樣咧嚟去洗佢哋腦。唔單止係咁，小朋友咧佢就同佢哋講話，佢哋係冇父母啦，淨係可以信佢一個啦。咁佢嗰啲信徒啊，咁即係喺佢公司度幫佢做嘢嗰啲員工啦，即使係結咗婚嘅夫妻咧，朴順子咧都係唔允許佢哋同房，係要佢哋夫妻禁欲並且禁止外出嘅。此外咧，佢亦都規定佢嘅信徒咧要互相監控，每日咧要互相反省懺悔。佢係會要佢嘅信徒咧，每一日都寫低佢哋嗰日做過啲乜嘢，講過啲乜嘢，係嚴密咁樣監控住佢哋嘅一舉一動嘅。好啦，
咁事實上呢個朴順子係咪真係咁經營有道，真係將間公司搞到有聲有色，賺好多錢咁樣咧？事實咧就唔係咁樣樣嘅。咁樣好多人咧後來咧就指控呢一個咧朴順子咧，其實咧係一個騙子嚟嘅。佢嘅公司咧其實咧唔係真係喺度營運嘅。咁有曾經喺入邊工作過嘅幸存嘅信徒咧就話咧，工廠入邊嘅氣氛咧壓抑得好詭異。工廠內部做嘢嘅人咧係得幾個嘅啫，做出嚟嘅工藝品亦都唔多。而實際上呢啲所謂工藝品咧，只係買人哋一啲現成嘅整好咗嘅成品陳列出嚟啦，做到好似真咁樣啦。咁但係佢間工廠咧，實際上係冇真係點樣營運噶嘛。佢係點樣可以攞到錢，甚至乎係有錢去起幼稚園，去起資助老人院咧？原來咧，朴順子咧係事先物色好一啲有機會可以攞到錢出嚟嘅人啦，然後咧就將佢哋帶到去五大洋公司，就同佢哋講，只要借錢俾佢哋公司投資，佢哋咧就可以得到高回報，以高利率嘅方式咧去吸引一啲債權人咧投錢落佢間公司嗰度嘅。然後咧，朴順子咧就先以開立支票嘅方式咧去支付利息，去博取呢啲債權人嘅信任。然後咧就用言語去說服呢啲債權人咧繼續抌錢落去公司嗰度，又或者咧提供俾佢哋喺五大洋工作嘅機會。咁就喺呢段時間入邊咧，咁啲債權人咧就對朴順子咧越嚟信任啦，係甚至乎咧就後來咧就係啲債權人咧會將啲小朋友交俾佢照顧添。而事實上咧，當時咧朴順子同埋佢間公司咧喺當地嘅聲譽咧係幾好添嘅。五大洋咧係一間成日都攞獎嘅工藝品公司啦，表面上咁朴順子咧喺當地都係一個成功嘅女事業家咁樣啦。仲成日幫助有需要嘅人啦，都可以話係一個慈善嘅事業家。咁正正因為佢嘅形象非常之正面啦，而且佢亦都係好似我哋片頭咁講啦，佢年輕嘅時候咧係曾經患過一場大病，但係後來不藥而癒啦。咁好多人聽到佢呢個經歷咧，就會覺得哇，呢個人嘅形象真係好好啊，甚至乎有啲人咧真係當佢神咁拜。因此咧，佢就正正利用佢自己呢一個嘅形象咧，就喺呢一個嘅五大洋公司嗰度咧，不斷招攬一啲嘅債權人。好多人咧可以話係爭先恐後咁樣要借錢俾佢投資喺佢間公司嗰度嘅。咁原來咧壞人都唔一定係聰明嘅。後來咧，朴順子咧喺投資一單日本嘅進口嘅生意嘅時候咧，就俾人哋詐騙翻轉頭喎，咁蝕咗好多錢。咁為咗填翻呢筆錢咧，咁朴順子咧就當然喺佢啲信徒身上面打主意啦。朴順子咧就同佢身邊嘅員工，即係佢啲信徒講咧，追隨聖靈嘅路咧係必須要借好多錢嘅。咁就不斷對佢啲信徒咧就進行徹底嘅洗腦啦。咁被洗腦嘅員工咧就不擇手段咁翻屋企就問屋企人借啊，問朋友借啊，總之就周圍問人借錢咧，就將啲錢咧就奉獻晒俾朴順子。咁朴順子咧就對借錢俾佢嘅人咧就講：我係要幫啲困苦嘅人，我係冇將你哋當成係債權人㗎，我係想幫你㗎。總之就係利用一啲宗教嘅方式嚟去合理化自己借貸嘅行為啦，令佢哋相信咧佢哋係可以上天堂嘅咁樣樣。據統計咧，朴順子當時咧係總共前後借咗170億嘅韓元，折合翻咧係而家係大概係用而家嘅匯率計咧就係8000幾萬嘅港紙，接近1億啦。喺1986年嘅時候喎，呢一筆當時絕對係一筆巨款嚟嘅。咁當然咧就花無百日紅啦。呢一個朴順子嘅五大洋公司咧，後來咧就開始有債主咧要去討債啦。呢個朴順子咧都真係呢個債仔惡過債主嘅呢個表表姐啊！咁咧一旦遇上債主討債咧，佢咧做嘅嘢咧唔係還錢，佢命令佢啲員工係綁起啲債主去毆打佢哋。因此咧喺呢一個集體自殺事件爆出之前咧，呢個五大洋公司咧其實當時已經係受到社會關注㗎啦。時間去到1987年嘅8月16號。警方咧就拉咗幾個年輕人，佢哋咧就係喺五大洋公司嗰度咧就係集體毆打呢一啲嘅債權人啦。咁有一個人咧叫做李尚培，咁咧佢就係經營加油站嘅，佢個女咧就同五大洋咧係有關係嘅。佢喺爸爸嗰度咧攞咗大約5億韓元咧去奉獻俾呢個五大洋公司。咁李尚培咧就為咗去攞翻啲錢啦，咁就揾朴順子啦。結果咧佢就俾人毆打喎，於是乎咧就咗報警，因而觸發咗後續嘅五大洋事件。
咁朴順子咧後來咧就喺警局嗰度接受盤問啦。當記者攞起攝錄機去拍佢嘅時候咧，佢就暈低咗。咁然之後咧，佢就去咗醫院啦。咁但係當朴順子同佢嘅信徒去到醫院之後咧，就喺醫院嗰度咧冇幾耐就消失咗啦。咁警方當然就係有派人去搜索呢一個朴順子嘅下落啦。咁有人咧就同警方舉報話，見到朴順子同埋佢嘅信徒咧喺醫院出嚟之後咧就一齊上咗車啦。咁亦都有人話咧，朴順子咧匿埋咗喺佢自己嘅工廠入邊。咁警方當然就有去到佢嘅工廠嗰度搜索啦。咁當時警方去到嘅時候咧，工廠入邊咧係冇人嘅。咁不過門外面咧就停咗一部車，車上面都冇人啦。咁啊門都係鎖咗咁樣樣啦。咁自從朴順子佢哋喺醫院嗰度走甩咗之後咧，其實警方咧係間唔中咧都會翻去個工廠嗰度睇下朴順子有冇翻去嘅。咁但一路咧都冇發現，直到去1987年嘅8月29號，朴順子工廠入邊嘅其中一個員工，咁據講咧就係朴順子工廠入邊嘅餐廳廚師嚟嘅。佢話佢嗰日咧翻到去呢一個工廠嘅餐廳嘅時候咧，就發覺餐廳上面嘅天花板咧，好似就係要冧咁樣喎。咁於是乎咧，佢就去爬上去睇下啦。點知當佢爬到上去嘅時候，佢發現天花板上面堆疊咗好多具屍體，其中仲包括咗朴順子。於是乎佢就即刻報警啦。咁警方到場之後咧，就證實天花板上面咧總共有32具遺體，有4名男性同埋28名女性。佢哋嘅屍體咧呈現堆疊嘅狀態。其中有一具遺體咧係呈一個上吊嘅狀態，但係咧佢係半跪喺度嘅，手腳都全部被綁住晒，個嘴入邊有被棉花塞住，個鼻都係同時被塞住嘅。32具遺體入邊咧，其中19具咧係好似層層疊咁樣堆埋一齊啦，而另外一邊咧就有12具遺體，當中咧係包括有朴順子嘅。朴順子嘅皮膚咧係有剝落嘅痕跡。咁嗰啲抵抗咧睇落係似係一啲指甲嘅爪痕嚟嘅，咁大部分遺體咧其實都冇反抗嘅。咁消息傳出之後咧，咁其實就有人主張呢一單係一單邪教嘅集體自殺案，因為當中咧有人咧係半跪喺度咁嘅形式去上吊而死亡啦，感覺咧就好似某一啲嘅死亡儀式。值得一提嘅係咧，嗰32具遺體入邊，除咗有朴順子嘅屍體之外咧，係仲有佢2個仔啦，同埋廠長李敬修嘅屍體嘅。咁到底呢一單係一單自殺定係他殺嘅案件呢？檢方同埋好多專家嘅推論咧睇法係好唔同嘅。咁檢方嘅睇法就係咧，因為呢一啲死者佢哋都係頸部受到壓力以致窒息而死，亦都即係話係俾人哋勒死嘅。咁朴順子塊面咧亦都係有一啲指甲爪嘅痕跡啦。咁而呢個廠長李敬修咧就係以呢個上吊自殺嘅形式死亡嘅。咁因此咧佢哋就推測係朴順子向男性嘅員工下咗一個指令，要廠長先殺咗其他嘅教眾，最後佢自己本人再上吊自殺。咁朴順子咧就應該係第一個已經死咗嘅人啦。檢方嘅報告就表示，因為朴順子欠下巨額嘅債務，所以生活困頓，最後就選擇死亡。而其他人咧就係因為宗教嘅關係，認定朴順子係佢哋嘅精神支柱，因此咧就一齊集體自殺嘅。咁但係咧，其他專家咧就唔同意檢方嘅推論喎，因為咧當中12具女性遺體入邊咧，佢哋嘅私處係有驗出有精液，咁即係代表佢哋喺死亡前3日之內咧係有發生過性行為。而佢哋32個人咧，其實喺上面咧係只有4日嘅時間嘅啫。咁呢個咧就同朴順子咧一路以嚟要佢哋遵守連夫妻都要禁欲嘅教條咧，就顯得係有一啲嘅矛盾啦。咁但係呢啲疑點咧，檢方咧其實冇特別去説明嘅。咁當中其實仲有好多嘅疑點啦，其實咧就冇再特別去澄清啦。而事後咧，政府似乎咧都想快啲完咗呢單案，最後咧就係用佢哋集體自殺嚟去結案嘅。但係去到1988年，一個叫做金元嘅國會議員咧就要求重啟調查。佢主張咧背後咧係有特定勢力去操縱呢一個集團殺人嘅。佢認為五大洋事件咧係被偽裝成自殺嘅他殺，亦都即係話廠長李敬修先殺咗其他人，然後再自殺嘅呢個論點咧，佢覺得唔合理。佢認為咧呢單案咧有幾個疑點咧都係好唔合理嘅。疑點一就係關於李敬修頸上面嘅勒痕，佢嘅勒痕咧係喺佢仲在生嘅時候咧血管被嚴重壓迫所導致嘅。
李敬修呢個血痕咧係連頸後邊咧都有嘅。照理嚟講，如果係一個自殺嘅人咧，後頸佢吊頸嘅話咧係唔應該會有一圈血印喺度嘅。而警方所拍攝嘅現場照片就顯示李敬修條繩係冇接觸到後頸，而且仲係呈現半跪嘅姿態，所以李敬修照理嚟講咧係應該係被絞殺。血痕咧係都同其他31個死者係相同嘅。第二個疑點咧就係佢哋唔係好認同李敬修一個人可以處理到31個人，佢哋認為李敬修要處理31個人咧需要大量嘅時間，再加上李敬修如果真係有咁做嘅話，佢嘅手掌咧應該會有一啲皮下出血嘅痕跡。因為畢竟要勒死一個人咧係需要好大嘅力氣嘅，咁但係李敬修嘅手上面咧係冇呢一啲去勒死人哋嘅痕跡啦。而李敬修自己一個人要處理31個人咧，事實上咧亦都真係一個好值得懷疑嘅點嚟嘅，因為咧據講佢哋當時嗰4日喺呢個天花板上面咧留低其實只係好少嘅一啲生活垃圾，即係話佢哋喺上面嘅食糧咧其實唔係好多嘅啫。咁以一個幾日冇食飽飯嘅人嚟講，似乎就真係唔係好合理啦。而疑點3就係佢哋覺得教主朴順子有機會咧係俾人打死嘅。以法醫嘅鑑定嚟睇，佢嘅頸咧有摩擦嘅痕跡，判定咧係俾人曾經喺後面勒住。佢為咗抵抗去擺脫條繩咧，係產生咗大量嘅痕跡啦。不過喺後續嘅解剖鑑定嘅時候咧，就發現朴順子個頭上面咧有大範圍嘅皮下血腫，亦都即係話佢喺被勒死之前係有被毆打過，而且係仲受過好大嘅外力先會出現咁樣嘅狀況嘅啫。咁所以咧，佢哋就認為或者就係因為朴順子根本就冇尋死嘅意圖，所以先會做出咁明顯嘅掙扎痕跡嘅啫。第4個疑點咧，就係佢哋懷疑天花板咧並唔係第一案發現場，因為當時嘅天花板咧係以一個比較唔耐重嘅膠合板去組成嘅，基本上人喺上面活動咧會跌落嚟會冧嘅，咁所以佢哋覺得咧有機會嗰啲屍體係死後俾人拖上去嘅。咁不過對於呢一點咧，警方係有反駁嘅。警方就話咧，其實喺上面活動係有可能嘅，因為佢哋喺上面咧都發現咗啲食物啦，同埋排泄桶嘅存在，咁甚至仲有尿跡添。咁即係話咧，基本上嗰幾日咧，佢哋的而且確咧喺上面咧係生活嘅。咁而且咧，當時警方咧喺現場都發現咗一啲紙碎片，咁砌埋之後咧，上面嘅字句大概嘅意思就係絕對要閉上嘴，已經冇意識啦。從4個鐘頭前開始，已經有5個人走咗。你要緊閉嘴巴，我們一開始就計劃好了。喺聖靈嘅引導下，你要撐下去。今天所有人應該都會走。咁從呢啲字條嘅內容嚟睇咧，似乎咧當中真係有人動咗呢個要集體自刎嘅念頭啦。咁只不過從朴順子身上面嘅傷痕嚟睇咧，有機會呢一個提出要集體自殺嘅人咧，可能其實唔係朴順子，而係其他信徒。而第5個疑點咧，就係關於朴順子佢嘅公司喺佢信徒身上面榨取同埋佢借貸翻嚟嗰過百億嘅韓元，因為案發之後咧係一直都揾唔到呢一大筆嘅巨款，而朴順子嘅名下咧係並冇一啲豪宅啊、豪車等等嘅資產，咁所以咧就引起人覺得朴順子背後會唔會其實仲有個大 boss 咧？不過咧，呢一單5大洋事件雖然喺1988年同埋之後嘅1991年咧係多次重啟調查，但由於缺乏他殺嘅直接證據咧，檢方最終都係維持集體自殺嘅結論嘅。好啦，咁案情就講完啦。頭先講完案情之後咧，我哋係稍為pause 咗一陣，我哋就暫停咗一陣，然之後我哋咧就喺度討論緊我哋而家要講嘅嘢啦。我發覺咧，我同阿 Nat對於邪教嘅嗰個定義同埋定位咧，好似有啲出入。我覺得既然我哋嚟緊1年幾集都係講邪教，咁不如今集我哋就首先討論下到底其實乜嘢係邪教咧？會唔會其實大家對於邪教嘅嗰個定義同埋諗法都好唔同咧？嗱，我就簡單啲啦，我睇 Wiki 嘅啫。根據呢個維基百科嘅定義咧，邪教即係話有一啲人係用一啲心理學層面上面嘅操縱嚟去對佢入邊嘅一啲嘅成員去施壓。咁好明顯，朴順子就係不斷去向佢嘅員工，即係佢嘅信徒去施壓，逼佢哋去揾屋企人朋友借錢俾佢啦。咁而且我覺得其中一個邪教，我覺得係
最大嘅特徵就係一個人崇拜喺度咯，即係佢會喺佢嘅圈子入邊不斷去將佢以前咩患咗癌症跟住不藥而愈嘅呢個經歷咧，去打造成係令人哋覺得哇，佢好似一個神咁樣嘅存在啊！佢好似神咁樣係有一啲神蹟做到一啲普通人做唔到嘅嘢。咁我覺得其實呢樣嘢係好明顯一個邪教嘅一個特徵啦。我係絕對認同佢係有一個個人崇拜主義嘅，因為教主係可以操控到啲教徒嘅思想啦。咁但係呢，我想問清楚嘅就係，究竟阿朴順子有冇曾經其實講過呢班咁樣追隨佢嘅人係入咗一個教呢？即係嗰個五大洋其實係從來都係一間公司啊，定係真係一個教嚟嘅呢？即係好似而家我哋有一啲嘅叫做層壓式嘅銷售嘅公司啦，即係好多嗰啲好出名咧，有幾間。咁嗰啲如果話你去做咗其中一份子，去係咁 sell 人去買呢啲產品，你叫唔叫做真係入咗一個邪教呢？當然我哋可能有時會咁樣形容呢啲真係喺嗰度做嘅人，但係咁樣又算唔算呢？咁的確咧，朴順子一開始咧，佢就唔係好似一般嘅宗教咁樣咧，即係會係有一個好正式嘅名咁樣叫自己做乜乜教咁樣啦。咁佢自己咧都係因為佢後生嘅時候病咗一場，然之後好返之後咧就加入咗呢一個嘅所謂救援派。咁而不過呢個宗教咧，其實就係即係好似頭先咁講啦，其實係一個異端嘅宗教啦。但係我就覺得即使佢係冇一個為佢自己嘅呢一個派別起一個名啦，但係佢做緊嘅嘢其實個性質係同邪教係冇分別嘅喎。佢自己其實就係用佢自己嘅經歷啊、佢嘅身份啊，去建立好多佢自己個人崇拜主義嘅嘢，係又講到明係追隨聖靈嘅路要使好多錢啊。咁其實我覺得佢有少少喺度狐假虎威嘅感覺咯。佢係用佢背後佢自己，因為佢自己係真係相信噶嘛，佢自己係都係救援派噶嘛，用佢背後嘅嗰個佢嘅覺得嘅嗰個聖靈個名嚟去吸納追隨佢嘅人咯。咁的確佢可能真係冇係打正旗號，咁但係其實佢係將呢一件事係包裝成一個為佢嘅聖靈服務嘅一樣嘢，咁我覺得其實就係邪教咯。因為頭先根據你嘅內容呢，好似我覺得成個案呢，就主要圍繞住就係阿朴順子想喺班信徒身上去攞到一啲嘅金錢嘅利益，即係斂財為主，變咗個商業性質好重啊。咁我覺得喺邪教同埋呢個詐騙中間呢，今次呢一個 case 好似比較難去做一個好確實嘅定義咯。咁同埋佢都同佢嗰啲信徒嘅小朋友講到明咯，話嗱，你哋係冇屋企人㗎，係我先係你哋嘅媽媽啊，咁樣去不斷同佢哋洗腦。咁其實我覺得點解佢要去揾啲老人院啊，去啲幼稚園嗰度去同呢啲咁嘅老弱婦孺去下手？其實我覺得其實佢係未夠時間去 establish 一個好正式嘅一個自己嘅宗教啫，因為佢好快就已經俾人俾啲債主追債，然之後佢自己亦都自殺咁樣樣啦。如果佢夠時間，我覺得佢絕對會做呢樣嘢咯，甚至可能就會係第二個鄭明析咯。即係諗下啲小朋友咁細個就開始培育佢哋呢一個你哋淨係得我呢個媽媽嘅呢個觀念。咁其實我覺得背後嘅呢一個潛台詞就係你哋要聽晒我話咯。咁唔係講緊話一兩個小朋友喎，講緊係即係幾個幼稚園咁樣，係一大班人。你諗下，如果佢做呢樣嘢嘅時間足夠長，佢唔係咁快已經自殺死咗嘅話，咁其實過多可能10年左右，佢就係下一個鄭明析咯。咁for大家觀眾嘅 information 啦，咁呢個鄭明析咧就係韓國其中一個最出名嘅邪教攝理教嘅教主嚟嘅。我諗呢一個都係我哋呢一個邪教系列要講嘅其中一單 case 嚟嘅。咁大家等等下，我哋會同大家講嘅。呢個我認同嘅。咁頭先講到佢野心咁大呢，
如果俾佢活得耐啲嘅時間呢，佢應該係可以幹一番更加大嘅事業嘅。咁慶幸就係呢件事冇發生啦，大洋公司好快就消失咗啦。如果唔係呢，我相信即係牽連嘅人呢係比今次呢個慘劇係更加多嘅。不過呢，作為一個咁中意懸案、好奇心咁大嘅人呢，我都好想知道究竟其實佢哋係咪真係自殺啦，定係他殺呢？你自己覺得係點睇啊？嗱，呢一單 case 呢，從呢一個警方嘅角度呢，佢哋落嘅定論呢，就係一單集體自殺案啦。咁但係其實呢，坊間呢對於呢單案嘅發生呢，係有好多爭議嘅，咁甚至乎有好多嘅陰謀論啦。咁呢度咧，我都可以講少少俾大家聽，咁啊睇下大家覺得如何啦，大家分析如何啦，咁樣樣。咁啊，除咗就係官方公佈嘅集體自殺嘅呢個定論之外啦，咁咧有另外一個觀點咧，就覺得朴順子同埋佢嘅全部信徒咧，全部人都唔係自殺，而係他殺，而幕後嘅黑手咧就係呢個救援派。咁亦都有人覺得咧，呢個朴順子咧其實係唔想死嘅，佢係俾人殺死嘅。因為以一個宗教團體嚟講啦，即係其實理論上即係阿教主應該都係要等所有信徒都死咗啦，最後先結束自己嘅生命噶嘛。咁但係即係根據警方嘅調查咧，朴順子係第一個死人嚟嘅喎，所以呢單案咧真係太多嘅疑點。如果你問我嘅話，我有一個諗法。就係可能上面喺個天花板上面嗰32個人當中咧，有一啲咧真係 die hard fans 嚟嘅，死忠嚟嘅，佢真係非常之相信朴順子一路以嚟同佢講嗰套救援派嘅理論，就係佢哋以前同以後無論做咗啲咩，死後都可以上天堂。咁當時嗰個情況就係32人喺一個咁狹小嘅空間入邊咧，係真係當中可能有人轉咗牛角尖，然之後就諗起阿教主曾經同佢哋講過嘅呢番説話之後啦，咁就可能就覺得既然係咁，不如我哋全部人都一齊上天堂啦。咁於是乎咧就咁，但係當時可能阿朴順子未必上啦。咁於是咧就有個人就先殺咗朴順子。然之後就唔知點樣就用一啲嘅藥物咧，就去整暈咗其他人之後咧，就勒死晒其他人，最後再自殺咁樣樣。我自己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啦。以上純屬我個人嘅推測。我都係比較相信涉事嘅人就係在場嘅人啦，因為覺得呢個成件事咧好似冇乜前因後果。即係要殺人都要有啲動機噶嘛，即係譬如可能話佢咁啱之前可能害咗某某人咁樣，咁跟住就去尋仇，咁樣就可能會即係觸發到佢去殺咗佢同埋其他好忠心嘅信徒啦。咁但係好似又你冇講到有呢一個咁樣嘅故事啦。咁而另一方面就係你話當時朴順子已經受到警方嘅懷疑啦，咁我覺得都幾符合。即係走投無路，然之後攬住一齊死嘅呢一個咁樣嘅推測咯。所以可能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即係警方最後嘅定案都係集體自殺咯。咁但係啦，即係臨走前都即係講埋最後，仲有一個觀念咧，就係有人曾經提出質疑，就係佢嗰百幾億去咗邊咧？其實到而家咧都冇人係行過出嚟去解釋翻到底俾佢咗嗰百幾億韓元係去咗邊，做咗啲乜嘢嘅？即係講緊1987年嘅時候嘅100億韓元喎，差唔多1億港紙喎。咁所以有人就認為咧，呢個朴順子只係一個煙幕嚟嘅啫，佢背後係有更大嘅 boss。Anyway，咁呢個就留俾廣大嘅聽眾們思考一下啦。阿 Net 有冇嘢想補充？你需唔需要觀眾提案啊？當然接受觀眾提案啦，不過我心目中已經有我想講嘅嘢噶啦。我已經估到你會講咩啦。咁我哋就下集期待下 Net 嘅邪教系列第2集啦。今日講到呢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